OK， 今次咧係我哋同霆哥一齊開呢個 GBT03霸道龍星嘅。咁霆哥你今次 aim 乜嘢㗎 ？aim 邊幾個種族？全部嘅。哦 aim 全部嘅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咁一定有齊晒啦。咁我而家就霆哥第一盒揀嘅3號機。霆哥試開啦。3號機。三咩字撕開一齊開啊！好，我哋有請霆哥主持開封儀式。咁入面有啲咩咧？入邊有啲咩咧？好，睇下先。有個容易係張咁嘅紙啦，咁樣。咁但係 Deadlist 做得幾好啊！好靚啊！上次冇嘅。你之前黑白。喂，5 cross 啊嘛啱。唔係以前做嘅 Deadlist 咧，手 hea 嘅啫，就一張白紙前。一張白紙前後咁計啦。好，好，自己攞咗啦。好，開始啦。開始啦。開個包啦。我心情非常之無奈，因為開咗成箱得2張，呢張肉喺度2張，係成箱得2張，其他成績都算唔錯嘅，大部分都齊4嘅，係咯。已經超突咗4啦。冇用嘅，已經突咗成倍。群雲呢個冇用嘅，得3，非常之開心。其餘都 OK，係呢個我最唔滿意係呢個。成箱嘅成績㗎啦，已經係算唔錯啦，算唔錯啦，唔錯啦，好比天羅水象嘅稀有度。